好，歡迎大家嚟到 HKDSE.net 嘅頻道啊，德斯出版社。咁就今日2026年4月16號、4月15號、13號就考完呢個 DSE 數學卷。咁如果你仲未曾考晒呢個文憑試呢，咁你就應該翻去温書，你就唔好喺度睇片。咁呢就趕你走。Otherwise 咧，其他同學同埋嘅老師咧都係無限歡迎啊！咁咧就19條卷一咁啊，有啲同學話呢條係咩近年又咩最深一條或者咩最咩，我就唔知最唔最啦，即係但係我覺得好鬼煩嗰啲數字，因為呢啲咁嘅四心題其實就係煩啦，因為老餅幾何題目。希臘時代一路咁樣其實我哋有好多好好學嘅嘢嘅。曾經喺約莫2000年嘅時候都話曾經想搞嗰啲 fractal image 啊嗰啲嘢㗎，嗰啲都比較新啲啦。咁但係亦都再早啲，我哋以前讀書嘅時候，30年前、50年前都好多好新嘅嘢學㗎。當其時都唔係好，即係其實都未係即係當代啦，但只不過近啲，譬如話 group theory 啊、咩 set theory 啊、logic 啊呢啲都好係 cornerstone 嚟，應該都要學㗎。而家你哋全部唔識嘅，咁complex number 又學嗰啲咩 I， 但係又唔識嗰啲 polar form， 又唔識點 morphic theorem，唔想講，跟住就繼續啦，唔講咁多，跟住就正題，因為我得翻10% 嘅電。第19題，有個咁嘅 HX 嚇 A 題，我哋呢度又簡略咗啊。佢話規定你用呢個 completing the square 嘅，就揾翻個 vertex A 啊，因為呢個係一個嘅拋物線嚟嘅嚇 quadratic expression 嚟嘅，咁就係好容易嘅啫。不過我哋做嘅時候咧，就因為用呢個 iPad 做咧，就會比較唔係好夠位啦，咁所以我哋會即係做得簡略啲啦，同埋做多啲心算啦。咁如果你自己考嘅時候，你係需要做得比較詳細啲啦。咁就跟住就係負 x 減 15k 加2嘅平方，跟住就照抄減 40k 加3。咁但係因為你要補翻俾佢噶嘛，呢個 15k 加2，因為呢度減咗啊嘛，咁就將佢 15k 加2嘅二次方就補翻俾佢，就係呢個嘅 60k。咁其實見到有啲弱嘅，即係呢度啊。咁所以其實個 A 點已經係都可以見得到噶啦，就係 15k 加2啦，同埋係幾多啊？呢個 20k 啦加7，係咁就好。呢個擺翻上去先啊，擺喺呢度 OK 咧。跟住就問嗰個 B 點的坐標。B 點就事關係一個嘅有另一個 quadratic expression。咁你梗係唔好傻仔將個 h 代翻落去啦，跟住又要做埋個 change of variable， 跟住就跟住又 completing square， 哇！你嗰支秒針又唔知轉咗幾多個圈㗎啦。咁人哋叫你 write down 啫嘛，而且得1分，咁 B 咪等於咩咯？直接做個 transformation 咪得咯。將呢個嘢負咗佢，即係呢度負咗佢係嘛？再加14，咁負咗加14咪即時等於7減 20k。至於嗰個 x 就4減 x 啊嘛，咁你就係即係2減 15k。好啦，咁啊 B 點的坐標咧就做到噶啦。咁然後咧就到 C 題。C 題就係有呢一個嘅 ABC 三角形嚟嘅，就揾嗰個in center， 即係內切圓就叫做 I， 外接圓嗰個 circumcenter 嘅圓心就叫做 J。咁就首先就問 M， 如果 AB 的終點就問 CM 同 AB 的幾何關係。咁畫翻個稍為靚仔啲堆嘅圖先啦，因為就唔使太靚仔啦。咁因為等你會係攞下，即係有啲渣拿就可能會容易做啲，唔畫到未必唔得。咁如果代 K 又唔知係幾多，但係係一個 positive constant， 咁所以當佢係1啦，即係等唔好畫得太離譜啫。即係17同27，
17喺呢度27，差唔多咯，我唔費事揾間尺度㗎啦。跟住就個 B 係-13，差唔多呢度。OK， 跟住個 C 就係50-29，即係3倍啊，3倍即係差唔多呢度，求其啦。咁3點啦。咁而好俾翻個三角形啊嘛，三角形。好，M 係 AB 的終點，AB 的終點。但係因為 A 同 B 都有嘅，咁咪加埋除2，咁咧就其實係靚嘢嚟嘅。M 係呢一個2逗7，咁所以咧就要揾嗰個 CM 咧就畫翻出嚟先。應該因為題目講咗係呢個終點啊嘛，咁正常都係 perpendicular bisector 嗰啲嘢㗎啦，垂直平分線，你唔會有太多其他選擇㗎啦。咁應該都係睇下個 slope。呢個 angle 係咪90度啦？睇就似啦，不過我個圖又即係唔係話真係畫得好準確，但係所以畫個圖係有啲幫助嘅。咁所以我就要睇斜率 AB 係幾多？斜率 AB 係分子係40K， 分母係30K， 即係4/3。CM 的斜率又係將佢嚟到減，個7又減咗，即係-36K 係分子，個2又減咗就48K 係分母，-36/48即是-3/4。哦，咁得啦，呢兩個數乘出嚟係-1啊嘛，咁所以佢的而且確係90度嘅。咁所以個結論就係呢個 MC 就係 CM lies on the perpendicular bisector of AB 啦。OK，C1 做完。C2 the distance between I and J，I 係嗰個內切圓，我畫翻個內切圓俾佢先，希望佢靚靚仔仔啦。唔靚仔就做啲批盪啦。好，咁個圓心就叫 I 嘅。咁另外有個外接圓，咧就個圓心叫做 J， 又做批盪。好，咁就會係個圓心約莫喺呢一個位嘅，未必喺嗰個內切圓上邊嘅，唔知啊，可能係可能唔係，唔好理佢啦。咁因為個圖好求其啫嘛。咁而家我要問 I 同 J 的距離，I 同 J 的距離，你唔通走去揾 I 的坐標和 J 的坐標咩？你真係唔通你一入到去淨係諗住做一題數，淨係做19條跟住拜拜咩？咁冇理由啩？你揾佢坐標，仲要你仲要出埋個歐絲方法做，你都做幾分鐘啦？你唔好搞啲咁嘢，大佬。揾距離啫，咁我哋梗係應該用 IJ 就等於我哋減咪得咯，就係 MC 係嘛？MC 跟住就減佢嗰個嘅 MI 啦，減 MI， 然後咧就再減呢一個嘅JC 啦，係咪？咁啊剩翻嚟嗰啲咪係 IJ 咯。咁MC 係幾多？不是即係 distance formula。distance formula 好啦，MC 27啊，個 C 即係48/36，即係435啦，5即係60K 啦。咁就 MI 嗱 MI 就我俾個名叫世界 R 啦，即係當然你要寫清楚啦。咁而 JC 就當係大街 R 啦，即係嗰個分別係嗰兩個圓嘅半徑啦。咁世界 R 就點揾啊？世界 R 要好多方法揾，至少有兩個啦，就分別係用嗰個圓面積，唔係 sorry 三角形面積嚟做啦。因為ABC 三角形嘅周界再乘上呢個世界 R 就會等於它的面積嘅2倍嚇。咁就即係個面積三角形面積就係底乘高除2，即係 AB 乘 BC除2咁樣，即係都會有方法做得到嘅。咁但係我就會再可以用另一個方法啦，基本上就係
basing on 嗰個 similar triangle 嘅情況啦，就係、其實我可以畫靚啲先，呢度畫靚啲得，係啦。咁其實因為呢度都係90度嚟㗎，咁所以 C 呢個叫 Q 好冇？CQI 同埋 CMA 係 similar 㗎，其實。咁我就可以用嗰個邊長的比例啊嘛，咁就其實就係 sin theta 啦，係嘛？即係呢個係 theta，咁就係等於 IQ， 即係其實即係 R 啦，係咪 ？IQ 即係 R 嚟噶嘛，就除嗰個嘅 IC 就係 MC 減 R， 呢度又係 R 啊嘛，即係 MI 係 R， 即係 MC 嗱，我哋一陣間先講啦，減 R 得唔得啊？我哋研究緊呢個小三角，即係 CQI 呢個三角，咁就係啦。但係 MC 係非常之容易做嘅啫，照計，因為你個 C 點即係頭先咪做咗好似係咯，3836 345啊60K 係咯，好似頭先做咗㗎，有60K 係 R 寫好啲咁又，但係另一方面咧，你又睇翻 AMC 呢個三角形 ，AMC 呢個三角形 sin theta 咧就等於咩啊？等於嗰個 AM 除 AC。AM 係 AB 嘅一半，AB 係揾個 AB 的距離就係40K 同埋30K，又係用不是定理345，即係25，40唔係40同30即係50K 除2即係25K，AM 係25K，AC 咁你不是定理都得㗎啦，因為你頭先呢個25啊嘛，呢個係60啊嘛。即係5同12啦，5同12嘅不是定理咪13咯。咁所以13即係 AC 就65K 啦，係㗎。咁就等於5除13，好啦。咁就跟住將佢呢度去搞一搞，又係要拆咗啲嘢。咁就去計13R 等於。呢一個38K 減 5R，18R 等於38K，R 等於38除18，即係5 6中30，6 5中30，6 3 18，係啦，咁 R 就計到啦。好，細階 R 計到，輪到大階 R， 大階 R 就因為佢係 circle 就最好用嗰個 sin formula 啦，正弦公式啦。咁就會拆咗呢度，好。咁咧，因為我哋有3個角啊，但係其中用邊個角咧，就用呢個角就比較容易啲，佢 sin 出嚟就容易做。如果你用呢個角要 sin 佢咧，就麻煩少少，咁所以我就會用呢個角 ，OK。就係 BC over sin A 就等於 2R 啊嘛，公式嚟噶嘛。咁 BC 係即係 AC 啦，咁 AC 就係呢個65K 嘅，因為你咩啊嘛，即係50 23啊，頭先好似講過噶啦，係嘛？65K 就係sin Apple， 但係 sin Apple 就係嗰個對除斜啊嘛，即係等於咧，真係唔夠位啊！等於 MC 就除嗰個嘅AC 啊嘛，係咪？睇唔睇到啊？即係 sin Apple 啊，就用翻 AMC 個三角形啊，跟住對除斜啊，咁所以咧就會係 65K，MC 係呢個 60K，AC 係 65K，就等於 2R。咁個 R 咧就篤一篤計數機，不過可惜我冇計數機，咁但係我有手機，咁但係手機嘅計數機係好鬼麻煩。好，等間啊，65嘅2次方除60再除2等於35.2083333，係循環小數嚟嘅，所以仲有部機唔可以幫我出分數。卡西歐就好容易嘅，我要將佢轉翻做分數咧，唯有自己砌105.625 over 3。當然呢個未係最簡嘅形式啊，再乘8就會好啲，不過算啦，費鬼事搞，即係你自己執啦。咁
咁我揾到個大街 R，真係哇咁鬼恐怖，真係。咁咧就跟住咪計翻個 I J 出嚟咯。咁而家 I J 咧我就睇下計出嚟幾多先。60減50 over 3，再減105.625除3等於8.125K。OK， 8.125K 紅色。卒之揾到 I J。OK， 仲有個 C3，真係好煩嘅做呢啲數。應該真係有咩 application 係現代有咩 application 係咁緊要咧？就睇睇第 C3 啊，呢個嘅有個 D 點就係這個。如果根據我哋頭先代咧，就係當 K 係1啊嘛，6減22即係-16，6減15即係-9。頭先嗰個 B 就係-13啊嘛，咁我哋即係約摸嘅啫，-16、-9即係差唔多喺呢度，係啦，咁樣。咁問你咧就係呢個 D 點嚟嘅，咁咧 BDIJ 係咪一個平行四邊形咧？咁樣有冇機會？咁咧畫翻靚啲先。BDIJ 有少少似一個平行四邊形嚇。咁你可以研究就係嗰個嘅斜率啦。IJ 的斜率是否等於 DB 的斜率呢？咁 IJ 的斜率我哋就計佢。IJ 的斜率咧就係其實咧就等於翻 CM 的斜率啊。咁我希望你或者都寫翻清楚，即係我都講好多次，因為唔夠位，你就係咁要噏下 MIJC 係 collinear 嗰啲咁嘢啦。咁就 CM 的斜率好似計咗噶啦嘛，都唔見咗，係咪4/3定-3/4幾多？再計多次啊。CJ 係-3/4係嘛？-3/4。咁咧，好啦 ，DB 的斜率就等於咧，DB 的斜率係-6減2即係4，就減，sorry，調轉咗。又唔夠位好煩。講緊咩？講緊 BD 係嘛？我 highlight 咗先，即係唔夠位做數係好煩。B 喺度 ，D 喺度，就係1，分子係1減5K， 分母係2減6，即係-4就加7K 嚇。咁咧你就梗係望就咁望啦，你希望呢個斜率同呢個斜率係一樣啦。咁我就要求啦。咁我就嗱呢個寫嗰度咧，其實就好論盡嘅。你寫得唔好咧，就真係可以嚴格嚟講唔俾分你嘅。嗱，我就做一個錯嘅做法先咧。即係話我會咁做，譬如話1減5K -4 over 加7K 等於-3/4。咁就於是就4減20K 等於12減21K。咁就4減12即係-8，-8等於-K，K 等於8。咁你咁樣做咧，就跟住又做 distance 喎，跟住睇下個 IJ 同埋 DB 的長度。我講緊啦，我而家係做緊啲比較其實有錯嘅嘢，不過我照做咗俾你睇先，陣間先同你執翻正佢 DB 的長度。所以點解我今日就係想同你講，就係嗰個做法嗰度係要同大家講，就係講緊咩啊？DB 喺邊度啊？當你個 K 係8嘅時候啦，咁個1係我哋頭先自己亂咁噏嘅啫，即係個 B 入邊係幾多？B 係等於2減120，即係-118。咁而
嗰個7減160，即係153。B 係搞咗啲咁嘅嘢出嚟。個 D 啊，個 D 就係喺邊啊？哇喂快！6減176，6減176即係-170，就120，6減120即係114。跟住揾呢個 BD 的長度。咁又要用我嗰個好唔方便嘅計數機讀下嘅。先嚇，170 square 再加括號153減114收括號2次方等於開方間靚嘢65。dB 等於65。咁咧，但係個 IJ 咧就等於8.125K 噃。8.125K 就乘翻個8就剛好就係65噃。咁所以咧，於是你就話，所以就咩 possible 嗱？成個過程嘅表達咧，其實係邏輯上係有唔妥當嘅咁樣啊。因為咧，你5%OK 啊。咁 K 係8，你係首先假設咗呢兩個等於喎，然之後推論出個 K 係8喎，然之後咧就話，所以佢嘅長度相等喎。你係先假設佢等於喎，唔係先假設佢平衡喎，即係等於即係平衡咯。咁個斜率等於啊嘛，咁所以你啲邏輯唔得㗎喎。OK， 其實應該係咁做嘅，應該咧就話當 K 等於8，呢個 K 等於8我點知啊？我梗係做咗先啦。我原先即係將啲嘢倒翻轉頭嚟做嘅，其實係矛嘅。即係咧，我哋呢度係將佢咧 cut 翻出嚟嘅，即係咁呢度咁樣擺啊。即係你就話當 K 等於8 ，OK， 當 K 等於8，咁咧你就話 MDB 咧就等於1減呢個40 over 呢個-4加呢個56，就等於呢一個-30，即係變咗-3 over 4咁樣，等於-3 over 4。當 K 等於8，我點知道個 K 等於8啊？其實係頭先咁推出嚟嘛，但我唔可以話俾人聽咁樣推出嚟嘅。我係推完之後咧，我就基本上查咗佢，然之後我話當 K 等於8，好神奇地咧就話俾人聽當 K 等於8。好啦，然後咧你就話俾人聽個 dB 的斜率就是這個數和這個數是一樣的。咁所以佢哋係平衡嘅噃。然後咧，他們的長度是相等噃。咁咧係啦，呢個邏輯上表達咧，其實嚴格嚟講咧，我諗好多人死咗噶啦。咁呢個知其一。其二咧，其實咁樣做有冇問題咧？我諗其實考試局係 expect 呢個咁嘅答案嘅喎。我諗佢係 expect 呢個答案算數嘅咯。但係咧，你哋諗清楚係咪真係 OK 咧？所以點解我呢條片我要出咧？因為嗰啲 Marcus meeting 未開啊嘛，咁同嗰人傾噶嘛，係嘛？如果我出個題目，個 D 點我唔係咁寫嘅，我個題目係咁樣。如果唔好叫 D 啊，叫 E，OK，E 係等於一個嘅個 B 喺邊度啊？個 B 我揾翻出嚟先，即係2減15K 啊嘛，6減22K 啊嘛。咁你話褪翻個位出嚟咧，就係-2 -8K， 唔夠位啊，唔夠位，-2 -8K 係嘛？我睇多次先啦，-2係啦 ，B 啊嘛，係啦。咁另外咧就係嗰個 Y 坐標就係8減25K， 8減25K。即係我話整個 E 點出嚟 ，OK， 我改題目。咁個 E 點就應該喺呢度嚟嘅。咁你睇下，如果我問你呢個 BEIJ 係咪 parallelogram 咧？咁你只不過我改咗啲嘢，一撇嘢你都唔知我改咗乜啦。或者個題目我唔係咁嚇。我再問你一次，咁請你答俾我睇咧。咁你咪用翻頭先嘅方法，
我一次，你用翻頭先個方法再做一次俾我睇。於是你個 conclusion 係咩啊？所以嗰、個 K 都係8㗎，你都計到個 K 係8㗎。嗱，佢哋就會有機會係一個，就當其時係一個 parallelogram。但係你覺得啱唔啱？BEIJ 真係 parallelogram？藍色 BEIJ 係一個平行四邊形？唔係啩？所以本身佢個問法其實，除非你真係叫我揾 I 同 J 的坐標咁樣做，但係冇可能嘅，呢條數咁短時間。你揾咗 I 同 J 的坐標，然後仲要搞一大餐死啊，先至可以去判斷佢係咪呢個 parallelogram。如果你嘗試去用呢個斜率與長度的方法做呢，係有筆嘅，有筆嘅 ，OK。只不過因為你本身當然啦，你做之前你用個 computer graphic 做晒啲圖，咁啊知道個圖係點樣。但係其實個圖，如果我將個題目改咗做咁樣嘅題目，再用翻相同嘅方法做，得出嚟嘅結論並不正確㗎噃。咁你點樣去期望人哋用呢個方法做呢？證明平行四邊形其實有好多方法㗎嘛。咁對邊相等且平衡，只不過係其中一個方法。但係你對邊相等且平衡呢，你係用咗個逆向平衡啊，咁啊大鑊㗎啦！除非你用 vector 嚟做，咁當然你冇理由用 vector 嚟做。同埋就算用 vector 嚟做，你都要揾到 I 同 J 嗰個嘅，即係嗰個坐標先有得做㗎嘛。即係 otherwise 你都有排搞。所以你根本唔應該期望人哋係用嗰個對邊相等且平衡嘅方法去做平行四邊形嘅。咁你其實用嗰個咩唔好咯？用嗰個即係平行四邊形嗰個對角線互為平分嗰個做法咪好好多咯。咁啊唔會出咁多筆咯。不過佢唔中意咁考啊，即係咁啦啊！即係你哋記住 Marcus Witting 嗰度睇翻呢個問題，兩個問題。第一個 logical 嘅 presentation， 第二就係嗰個。究竟你係咪真係要求啲人係咁樣去做呢個 proof 咧？係咪真係一個 valid 冇瑕疵嘅 proof 咧？係啦，咁就係咁啦。拜拜。由 HKDSE.net 出版嘅 DSE 數學卷二模擬試卷 Estimated Mock Papers， 所有題目咧都係有市民講解每一題嘅答案一題不漏。而且我哋採用嘅方法咧，有不少嘅題目咧，比起坊間一般嘅方法咧，係更加直接快脆，同埋攞到題目嘅爭議。書本裏邊咧亦都有兩個程式，都係關於呢個試驗規劃。咁係我哋搜索嘅 DSE 題目咧，都可以直接出答案。